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 Jackie 啊。好啦，嚟到157集啦，我哋去咗果洲釣魚啊。開始之前呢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撳右下角撳埋鐘掣啦，同埋記得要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喎，同我哋一齊釣魚啊喂！click 下邊條 link，我加你入嚟啊。今日果洲有瓜三，有話到啦，開口啦，有幾條仲特別大喎啲瓜三，人人都釣到啊，算好收穫啦。有啲師兄不斷中添，去片先。又大滑喎！哇！呢條大啊！大雞婆啊！哇！哇！呢條巨型啊！係啊！呢條大啊！呢條真係特別大啊！瓜三，好嘢好嘢。放俾佢，放俾佢。放啊！你放啊！好 OK。哇！2條啊！哦，大家一齊中啊！哇！呢條大啊！呢條大，好似我收埋上嚟先，係咪跌啊？哇！華哥嗰條大啊！大瓜三。太過分啦你！紅色嘅係嘛？好唔起啊！見到。哇！雞婆追上嚟啊！大瓜三，哇！雞婆想嚼佢，哦2條。都冇咗個口開嚟，啲雞鋪多啊，兩邊走啊！咩？唔係喎！好啊，掛炭滑啦，大瓜三啦，未必係㗎，大唔大條啊？好流嘅，應該大。都唔細㗎。有反光見佢。係啊，瓜三啊，大條幾好玩啊！有反光啊！白色嘅。啊，好大條啊！哦，都唔晒，OK 啊，的上嚟啊！出江湖真係犀利喎！個推船喎，真係唔會船啊，食你嘅啫喎。係啊，隻蝦特別好味啲啊！少反光。哦，80蚊。係咁止反光。係咁止啊，唔係好大。睇個頭。係啊，可能大啲啦。哦，都 OK，瓜三。哦，都 OK 啊，好 size 㗎啦，算。一剔過稱上嚟啊！我玩嘢，我唔玩嘢睇住。係啊，一剔過剔上嚟啊！搞嚟搞佢，我話先啊，搞下錯下佢，搞下錯下佢，拉我走啊！好，瓜三，OK 啊！走得行喎。古惑仔。係啊，大唔大條？好滑仔喎，OK 啊。好滑嘅。哦，滑仔都 OK 啊。哇，都大條喎，滑仔。係咯。大條瓜三。OK 啊，呢個位啱又有。如果聽到嗰粒魚仲喺度，粒魚喺度。哇！係咯，有魚啊嘛。唉，真係雞婆。真係雞婆啊！啊，唔係喎。瓜三嚟啊，係啊，大條啊，大條好力㗎。識嘅屌你識。OK 啊。哦，瓜三啊。瓜三 OK。夠唔夠一條？輕咗啦，唉，大雞啦。大雞。好嘢啦，唉，輕泡泡佢將我都唔輕啊，又有翻喎，輕晒喎，好似放紙鷂喎，向上游啊！可能勾人啊，唔係可能。瓜三，我兩個一齊中啊！同佢一齊中一條魚。係一定。瓜三 ，OK， 拉埋上嚟啦！唔好有得啊！一齊收啊，都大啊！哇，100。
一嚿啊，我哋呢條細少少，冇乜鐘。都唔細喎，都80喎，會唔會3條啊？佢好多包嘅喎。近到好勁喎， 3條菜，起碼100蚊一條定2條？我哋係咁話哥。冇啊，我哋啄都冇啄啊！係啊，你太嚴肅啦，啲魚大咗種啊！咁啊唔係啊，冇啊，啄都冇啄啊，食晒啦啲雞貨。瓜生，大條，瓜生，哇，大條，哇，102蚊啊！唔好啦，哇！知你呃佢啦，呢度冇大細有限啫。哇！佢嗌流。聽到你啊！哇！3條喎！你一拎上水就批蒲喎，哇！3條喎！瓜三都係嗰啲 size 啊，大條收咗工。哦，到埋先。瓜三零雞鋪啦。瓜三係嘛？好重啊！瓜三啊！大瓜三，大瓜三，哇 ，OK 啊！哇！呢條都80啊都有。搞嘅，可能話 OK 啊，都有80。我都係食你啫喎。係咯，即係大歐戒心大啊嘛。到咗嚟。度都係魷魚，照收啊！哇，大條喎，扯埋上嚟先，哇，100蚊，哇，呢條大。都 OK，瓜三，咪大話，即係咩魚喎？都有瓜三，都肥啊！話，今日收穫都算唔錯㗎，大家都有一袋嘅瓜三同滑。今次都係主力釣到瓜三同滑，因為我哋始終去果洲去啲泥底都係瓜三滑㗎啦為主㗎啦。咁啊有幾條係特別大啦，咁啊個別影咗相啦，咁啲師兄開晒心啦。咁我哋嚟緊都出去釣魚嘅，咁有興趣同我哋一釣魚嘅朋友記得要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